Hello，各位觀眾，大家好，我係仙人掌。今日我嚟拍翻呢個 Happy Building Server。今日就介紹嗰個雕像嗰度啦，同埋裏邊嗰間咁嘅紀念品店。好啦，開始啦，係啦，又快速，呢個 Creeper 展覽區。幫手建立呢個人，之前講過㗎啦。呢個 Creeper 係 Creeper 樂園嘅，不過 Enderman 就係另一樣嘢嚟㗎啦。呢個 Enderman 咧係用咩砌㗎？自己都唔記得咗。用嗰個混黏土啊，咁係咪石屎嗰個？嗰個類似沙嘅，然之後掂水咁就會混合出嚟嘅。呢個僵屍啦，都係用嗰啲混合嗰啲嘢嚟整啫。有冇背後冇咧？係冇嘅。好啦，之後就係呢個已經生晒鏽嘅，要插翻個鐵巨人啦，已經生鏽生到冇得救啦，上到去添。好啦，試下先。得喎。之後呢個就係樹人啦。用鉸剪剪咗頭盔嗰種樹人。嗱，係啦。之後就到羊，入唔到去。羊呢，裏邊有啲羊聲呢，係因為我擺咗啲羊喺裏邊啦。呢個好得意咁，好似呢個呢係隻佢入邊度？呢隻嘢嚟嘅，馬嚟嘅，係佢隻手喺呢度，隻腳喺呢度，打人嗰個期間得唔得咧？冇咩，冇呢個嘢。之後呢個係雞，唔知似唔似啊？應該似嘅。我覺得隻腳有啲似嗰個新版個叉黃色版，哈哈。之後呢，呢個對翼啦，呢個係豬，冇聲嘅豬，因為我冇擺啲豬喺裏邊啦，同埋佢個樣係怪怪地嘅，係啦。嚟到最後啦，紀念品店，係啦。之後呢，就用咗好耐時間整出嚟嘅彩色服裝，成為20蚊；南瓜小燈成為10蚊；水1蚊；霸王餐，好飲完。怪物模型10蚊，有 Ender Dragon，有 Zombie 同埋 Creeper 嘅。稻草人25蚊。你想逃走啊？有冇得交易呢？冇嘅。開咗燈喎，1號、2號、3號、4號、5號可以熄燈嘅，顧客可以熄燈。哎呀，熄咗開唔到添。你係做緊嘢嘅，好啦，睇下仲有冇嘢補充先。係啦，咁光呢，唔係因為呢啲，呢個都有份嘅。之前都好噶啦，我哋講埋最近衰化嘅近況先啦。我最近起完呢邊呢，就起緊第2邊啦。去大卡睇下，呢邊喺屋企嗰邊嘅，工程進行中。呢個嘢壞咗，呢個咩嚟㗎？唔知喎。哇！咩事啊？啲花飛真係飛。
好恐怖，卜卜地。行過嚟。之後呢，就呢個往動物園呢度啦，但係我哋仲未起好。好啦，好啦，今集時間差唔多啦。如果你鍾意我呢段片嘅話，就俾個 like。如果你想追蹤更多影片嘅話，就訂閱我啦。拜拜。